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阿石啦。今日呢，其實我就唔係想打機嘅。其實我係想講翻就係我開翻個 YouTube 啦，跟住先發現原來呢，我觀看次數過咗1000咯喎。咁我就呢次拍片就係為咗講下呢件事嘅。咁我又開 YouTube 啦，咁我見到觀看次數原來已經1126啦。咁我訂閱人數有22喎，咁比之前已經增長咗都唔少嘅。我就見到係啦，因為大家見到啦，我係得10條片啦，咁有啲仲要係得14觀看次數啦，或者我6日之前擺上去嘅片啦，都係得22啦。咁我嘅唱歌嗰啲片呢，其實我都覺得自己唱得唔係幾好聽啦。咁竟然有200幾啦，呢度有差唔多200啦，跟住有401喎。竟然我覺得自己唱得最唔好聽嗰首歌呢，竟然有401喎。唉，真係係啦。咁其實我今次想講翻就邊個都好，即係有份睇我嘅觀眾啦，有份訂閱我嘅人啦，咁我都同你講翻聲多謝先。即係一直有咁多個人啦，可以訂閱到我，咁我都好開心嘅。咁除咗有啲係我嘅同學啦，有啲係我嘅同學之外呢，咁其實仲有其他人，我都好多謝佢哋會訂閱我嘅頻道啦。始終我嘅頻道就唔係好多好得意嘅嘢啦，咁我人又唔係好好，講嘢又唔好笑，係啦。咁其實我主要係點解會拍片呢？咁我覺得係一個興趣嚟嘅，係我唔知講咩好啦，係啊。我主要認為我拍片係純粹出於我自己覺得好玩咯，所以我先至會好似其他人咁樣。咁我最近呢，就有其他同學啦，諗住同我一齊拍片嘅，即係好似拍 Minecraft 咁嘅片啦。咁大家就敬請期待啦嚇，但係唔知幾時要出啦，因為我最近發現我嘅電腦錄音好似有少少問題，所以呢，要整一整佢先，係啦。咁 anyway，多謝大家對我嘅支持啦。自從我而家由一開始我有第一條片係亂咁鋪上去之後呢，我就對呢個叫做 YouTube 啦、拍片啦有咗啲興趣，所以我先至會開始呢個叫做 YouTube 嘅生涯啦，可以咁講。咁由我第一個訂閱開始啦，咁我開始覺得，咦，原來 OK 喎，即係原來我真係做到喎咁樣，所以呢，我就諗住繼續拍落去啦。咁多謝所有訂閱我嘅人啦，睇我條片嘅人啦，無論你睇完之後你覺得佢好睇唔好睇，無論你俾嘅係 like 定係 dislike 都好啦，咁你都可以俾有啲 feedback 我，令到我可以有所改進啦。咁多謝你哋嘅評論啦，你哋嘅意見啦，同埋你哋都睇我嘅片啦。我冇嘢講啦，應該係啦。跟住我諗我會盡量拍密啲啦，因為始終係時候係咯。我覺得真係如果真係中意一個叫做 YouTube 嘅話，始終都係要俾啲花啲心機落去嘅。我會盡量拍密啲嘅。我咁總結一句就係多謝咁多位觀眾嘅支持啦，係啦。見到我一開始拍嘅就係5個月前啦，咁去到呢個時候我有1000嘅觀看次數，我都覺得OK 嘅，係啦。咁希望大家可以睇多啲我啲片啦，中意我啲片嘅話就可以 like 啦，或者 subscribe 啦，或者係俾啲評論我，咁我先可以有所改進噶嘛。好啦，咁多謝你哋繼續睇我啲片，多謝你睇我啲片啦，希望你哋繼續可以欣賞我繼續落嚟嘅片，我都會繼續努力拍多啲打機片啊，或者係好似而家咁樣講嘢片嘅。咁記得俾評論話俾我聽，你哋想睇啲乜嘢。咁我今日就講完啦，拜拜。